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偶遇啦。今日咧就係要繼續玩呢個嘅極限空島生存嘅。咁呢係咯，上一集咧就講咗我哋係擴建咗呢個島同埋種咗啲嘢啦。咁我都係發現我個島係唔夠大嘅，所以我都係要繼續擴建。咁不如我又喺呢度再跳一跳啊，因為大家睇住我喺度擴建個島好無聊。好啦，我哋停一停先啦。OK，咁我就擴建完個島啦。咁而家我發現係唔夠糧食，所以都係要種啲食物。咁我到嚟係咪就咁咧？收埋啲嘢先。OK，我而家咧就因為食物唔夠啦，所以咧就打算想要種啲嘢食先嘅，因為我發現食物係勁缺少咯。暫時嚟講呢，糧食就應該夠啦。OK，咁我覺得呢嘢就係種緊啲麵包先。我而家咧就係上咗呢個。30個應該唔夠嘅。因為我發現如果唔係咁樣掘嘅話咧，好多嘢都整唔到。就要掘啲咩咧？
30啦。其實咧呢個生存咧，即係可以玩好耐咯，因為如果你夠光亮嘅話，呢個島基本上係，即係我係可以嘅玩到，即係玩好耐啦。整啲火把先。唔使呢啲就好。其實佢都係俾咗好多我哋需要嘅資源咯，所以其實基本上都唔使點玩㗎啦。我應該拍到佢第5集就唔拍嘅。因為呢個係好難先至玩得完，所以都諗住拍到第5集。好啦，唔使理啲我識嘅。不錯的。然後呢啲牛嗰啲蛋唔見咗，唔好。然後出去佢哋。牛嗰啲蛋 ，OK。就咁先啦，然後屋入邊你唔好，冇嘢，傻咗。然後都係仲要多啲石頭咯，我發現。呢段片呢，我都唔期望話有幾多個訂閱之類嘅，只主要都係純粹玩下啫。算啦，是但就咁。暫時剩咁多石頭就應該就夠啦。OK，咁而家種啲樹先啦，因為樹木雖然積木題好多，但係遲早都會有一日係用完嘅，所以咧就而家做啲準備先咯。我可以燒啲鐵，金鐵啊！咦？煤？哦，然後我就要去繼續掘呢啲煤。
機遊戲期望都唔係咁高㗎啦，因為電腦就壞咗嘅，遲啲咧就會出翻啲係拍電腦嗰啲片啦。如果電腦整翻好嘅話，咁所以暫時嚟講咧，都一係就同啲 friend 就拍啲 Minecraft 嘅片啦，或者係拍啲手遊嗰啲嘅。但我都仲未諗到拍咩片好。手遊嘅話，攞咗啲鐵線，我覺得我應該整副盔甲咯，其實。暫時嚟講，我都仲係覺得唔錯，但係好似有啲無聊。我睇下往下角佢有啲咩先。前日20算。好似喺屋企往下角。脊骨。原來咁快就已經係 OK， 我覺得應該上返去，哇，好危險喺度。OK， 上返去先。我睇下先，其實 OK 啊，唔錯。仲有啲咩可以做咧？附魔書、燃燒儀、附魔書，仲有好多啲金嘅。我覺得可以整金蘋果，其實。剪蘋果，好似唔夠。附魔金蘋果就唔使啦，唉，算啦，都係整金蘋果算。咁今集有啲咩做咧？好啦，我真係好無聊，咁就買啲雞攞翻俾人先。喂，死開！呢邊啊 ，everybody。因為其實有 animals 啊。大家看看咯。我覺得個普通話傻咗。咁今日呢嘢就，我覺得我下次應該開困難開到最高，唔係嘅話真係好難死。然之後因為我發現我係咁耐以嚟，我都好似就係食咗一次嘢，然後冇啦。係咯。Guys， OK， 彈錯嚟添。咁如果有睇呢段片嘅人咧，即係想我下集做啲咩咁，你就講啦，因為我都諗唔到我下集應該做啲咩。有可能再拍多2集就已經唔拍，因為覺得呢個生存好似冇乜嘢做，所以都係打算成咁拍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到呢度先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